咁歡迎晒咧所有嘅即係咧新城嘅聽眾啦，係啦，同埋咧全世界嘅朋友咧睇我哋嘅節目。命運解惑師啊，好多人咧都唔明。上個禮拜我哋講咗噶啦，其實可能而家都有啲新嘅聽眾啊，或者啲觀眾啦，點樣為之命運解惑師？嗱，我就咁問你啊，黎黎係。梁思浩咯，等於，因為呢個題都係我哋即係諗出嚟啦。咁其實有陣時我哋點樣求個安心咧，就係求個答案啫嘛。但係偏偏有陣時我哋揾答案係好難。咁但係我哋好希望就可以透過節目裏邊幫聽眾，可唔可以揾到少少線索，揾到答案？唔單止我同埋思浩啦，咁我哋每一集咧都有唔同嘅師傅咧，就係嚟到，希望都可以幫下大家嘅。冇錯啦，咁就係我哋有咧，即係雷電道長啊，亦都係咧，即係咧通靈之王咧，即係第二季嘅冠軍啦。風水我都想問一樣嘢啦，我諗聽嘅人啦，即係當然可以透過呢個咧，即係我哋新城嘅熱線啦，1834997啦，又或者我哋命運熱線就 WhatsApp 熱線啦，60700咧273揾到我哋。但係既然揾到你啦，人哋點樣可以有一點光行去一個嘅比較好運條路啦？一般嚟講嘅話，針對所有嗰啲有疑惑嘅朋友啦，我會首先睇翻佢條命先啦。有幾多係你生出嚟個人生劇本咧就注定嘅，咁我會話俾你知，你要接受呢樣嘢啦，因為人生每個人有唔同嘅道路啦。第二個咧就係其實咧，除咗你嘅人生嘅命之後咧，我見到好多人嘅問題咧並唔係佢個命裏邊嘅，而係一啲業力啦、前世今生啊，即係要你去償還嘅債務，你要懂得如何同呢啲債務去釋懷啦。第三個咧可能係自己嘅今世啦。今世做嘅嘢啦唔夠啦，所以我要天地人。有個問題好得意嘅，問下黎黎先。係，你覺得近排唔係好運，咁你一定係 feel 到啲嘢，覺得自己唔好運。係，冇錯。你點會 feel 到自己唔好運呢？首先起身嘅時候對住塊鏡，覺得塊鏡佢自己唔夠精神。我就覺得嗰排好似有啲黑仔，同埋我嗰陣時都覺得咧個樣同埋嗰個散發嗰種感覺咧係會有呢一種叫做好似有啲運滯喎咁我就選擇唔係好講嘢，唔好做任何嘢咯。OK， 嗰輪一陣間我教你一樣嘢，係一定會行運嘅。係。呢樣嘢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咁樣講嘅，每一日咧。即係擘大雙眼望到塊鏡嘅時候咧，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氣息嘅。當你嘅氣息咧比較黯然嘅時候咧，嗰陣時嘅精神狀態冇咁好嘅。咁你精神狀態唔好嘅時候咧，做嘅選擇啊，又或者同人哋去溝通嘅時候啊，會遇到好多嘅問題。所以呢一個咧，如果按照我哋常理嚟講嘅話咧，就係因為你嘅精氣神唔夠，仲有我哋話除咗人體嘅氣咧，仲有你元神嘅氣嘅。你元神嘅氣唔夠嘅時候咧，個人都會暗淡啲嘅。咁咧就同你嘅運氣息息相關，所以咧啱㗎。我仲想問多樣嘢向你請教，我哋因為今日好多人打電話入嚟，亦都好多人要求助。OK， 問多一樣嘢，呢個係曾經有一個嘅大師級啦，但係佢已經離開咗呢個世界㗎啦。佢話我哋朝頭早起身望一望塊鏡，睇下自己啲眉毛。佢話如果搽開晒嗰日咧，係唔好運嘅。係啱嘅，真係㗎，因為眉毛咧代表咗兄弟啦、感情啦、財運啦，佢代表嘅信息好多㗎。咁我哋有時候咧，就算我哋將個眉毛咧梳得靚，但係咧你去到中午啊或者晏晝嘅時候，佢又搽翻開㗎啦。咁就真係嗰排擲洗嘅。係啊，我哋都有方法㗎。我哋話咧，你改變唔到眉毛咧，兩眉之間咧有個地方咧叫做印堂嘅。咁我哋話咧，嗱，印堂咧通常你撐開嘅時候咧就會開始發灰發黑㗎啦。諗辦法將個印堂捽翻紅佢。師傅教㗎，揾隻手指擺喺呢度，係咁嚟捽。係咁捽啊，捽紅佢就得㗎啦。人哋見到印堂發紅啊，都覺得你紅光滿面嘅。咁就唯有喺呢一個位落啲手腳。我而家捽兩下先。我哋今日真係好多人揾我哋求助啊嚇，咁呢個咧就係透過我哋嘅命運熱線WhatsApp 我哋嘅，咁我覺得真係要需要幫下佢，係啦。咁電話旁邊呢邊有陳小姐啊，係陳小姐你好啊，師好，你好 ，Hello 你好，主持師傅你哋好，係，我哋有雷電道長風水喺度啦，咁多謝你對我嘅信任，咁不如聽下你嘅問題，我睇下點樣幫你解決佢啦。發生喺媽媽身上嘅，咁咧就因為20幾年前咧，我嗰陣時好細個嘅啫，我嗰陣時係讀緊小學5、6年班咧，咁我爸爸咧佢公司派佢上去內地做嘢，應該都有10年到嘅。咁其實頭嗰幾年咧都即係佢都有 keep 住翻屋企咁樣，咁後期咧佢翻屋企嘅時間越嚟越少，咁後尾就我媽咪咧就話佢有一日半夜2、3點突然間咧屋企電話響。
咁咧就有個女人咧就同佢講話啊，你老公咧喺大陸咧攬住個女人，你再去捉姦啦咁樣。嗱，如果而家呢個年代就肯定係詐騙嚟嘅，但係你嗰個年代應該唔係啦。咁但係你有冇諗過呢個係咩人啊？喂，突然間打嚟俾你，陳媽媽，我見到你個老公攬住第二個女人喎，咁佢唔識你阿媽，但係佢又知道嗰個係佢老公。你明唔明？我明啊，我明，好詭異啊，好詭異，係啊。其實會唔會係嗰個女人揾人打嚟去即係挑機㗎？即係我媽就嗰下反應唔得咗，我唔識你嘅喎，咁跟住就收咗線。咁跟住我媽咪咧就轉頭咧就即刻打電話俾我爸爸。咁我半夜我爸爸佢聽到電話，咁咪好惡啦。跟住佢最初都唔認嘅，後尾佢認咗。咁跟住隔咗冇耐之後咧，你爸都係一個好人。嗱，點解咧？嗱，我唔係話讚，即係我聽咧，有啲人咧係蛇咬都唔認嘅。佢認嘅，咁佢承認，即係都還有半點良心。係。咁跟住好隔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咁公司調翻佢落嚟香港公司翻工嘅，咁佢就落翻嚟做嘢。我媽咪其實咧本身係有啲偏頭痛問題，咁但係自從嗰個電話之後咧，佢咧就開始病。其實呢20幾年咧，即係講俾人聽係冇人信，佢係咧完全係冇停過去病啦。佢最嚴重嘅時候咧，聽完個電話之後咧，佢試過咧係全身抽筋。我哋其實送過佢去醫院嘅，佢其實全部都係冇嘢。咁又轉介去精神科，當然係用抑鬱症嗰度同佢處理嘅。咁佢哋嘅解釋咧就係，其實佢又唔係好屬於癲癇，佢哋就話佢可能係儲存咗好多唔開心嘅信息喺個腦度，咁要有啲位去發泄，咁佢就變成一個全身抽筋。咁其實你話佢嘅抽筋咧，佢如是者呢20幾年咧，其實間唔中都有，但係有陣時咧好頻密嘅。咁你話頭1-2年嗰件事件之後，佢最嚴重係試過一日可以抽筋成20幾30次咧，係食鎮定劑嘅。即係自己諗住個婚姻係美滿嘅，點知係突然其來係一個，你係咪想問下呢個電話點解會引致到你阿媽所有嘅嘢都發晒出嚟？你係咪懷疑呢個電話俾你，即係落咗你哋降頭？其實呢20幾年咧，我哋就冇諗過呢樣嘢嘅，直至咧舊年咧，應該年尾嘅時候咧，我媽媽咧就喺屋企跣親，咁嗰個鐵打師傅咧同佢睇隻腳咧，一摸佢咧，佢其實明示就話你好凍，但係你唔係着唔暖嗰隻凍，你冇陽氣，你唔夠陽氣。咁我哋其後咧又去到上環嘅一間廟咧去祈福嘅。咁其實都做咗一啲祈福嘅即係法事啊咁樣啦。咁其實個廟祝咧都有問過我哋咧，即係你無啦啦唔會突然間即係你會咁樣即係諗去呢樣嘢。咁我哋思前想後，其實我哋從來都冇做壞事，都冇得罪人。而家就係想請教下師兄同埋師傅，即係其實我都係求我媽媽想佢即係個病業可以舒緩。係啦，其實我哋唔係求大富大貴，佢已經60幾歲，即係已經20幾年咧，已經好辛苦。即係我睇住佢好辛苦。嚟即係佢個身覺得會覺得一道好凍嘅氣先，跟住就開始佢就抽筋啦。咁好似抽完之後佢都冇晒氣，抽到佢成身都周身骨痛，根本係完全要瞓床出唔到街咯。嗱，陳小姐，因為咧你自己都要咧心情要平復啲啊，因為我聽你開始咧即係嗱，我唔介意你哋喺我面前咧抒發你哋嘅情緒，但係我有陣時覺得人係要堅強起嚟先能夠保護到其他人嘅。如果喺師傅嘅眼中咧，會點樣處理咧？亦都係咪咧會幫人俾人落咗降頭啦？又或者有啲邊啲咧去世界各地咧，即係咧食啲咩飲啲咩咧要小心啦。好，我哋轉頭咧休息翻嚟之後咧，我哋開始解答呢一個陳小姐嘅答案。陳小姐係喺度，係喺度啦，係啦，你要聽聽咧就係咧，陳小姐，你聽下個答案啦，亦都將你哋嘅問題咧俾所有嘅聽眾啦、觀眾啦。如果屋企發覺即係有小三入咗你屋企啦，又或者咧有其他人去侵入你哋嘅家庭，其實有啲嘢可以做到㗎。防小三係，你聽下風水講完之後咧。有啲嘢你喺屋企做咗，嗱你唔係去成日 check 你老公嘅電話，check 個老婆嘅電話，冇用噶。但係喺玄學風水上邊，你貼啲嘢或者做啲嘢咧，你就防咗噶啦。嗱，有古代有現代，交俾阿風水你。係咁啊！對於我哋嚟講咧，道家有
講就係陰陽平衡嘅。當一個屋企嘅陰氣太重嘅時候咧，個陽咧就會向外邊行。男人就代表咗陽，女人代表咗陰嘅。咁我哋如何去增強呢個陽氣，保持個平衡？咁就男女交合啊，男女一齊啊，就會好啲嘅。咁其實咧，一般嚟講嘅話咧，我哋會建議咧喺每個人嘅屋企嘅西南位啊，可以貼一道我哋嘅平安符啦，又或者咧係擺一個紫水晶洞。因為佢都代表咗陽氣嚟嘅，佢係紫水晶洞咧係專門吸收陰氣嘅，咁啊令到我哋陰陽平衡，咁啊男女又會進行一個和合噶啦。咁咧我見翻阿陳小姐呢個問題啦，阿媽咪嘅問題咧，佢嗰個電話係咪真係中咗招咧？我首先從科學嚟講先，即係話從一個叫做《黃帝內經》嚟講啦，佢呢啲叫做咧心包經嘅淤堵。情感創傷嘅具體嘅現象化嚟嘅，心包經係啦，因為心如刀割啊嘛。明啦，即係對於中醫嚟講，就係話，哇呢件事非常之令到我揦住，令形成咗一個具象化具體嘅出現。咁咧呢一個咧，喺我哋喺道門裏邊咧都有個辦法去解嘅。好係啦，嗱嗌阿媽咪咧，每日朝頭早去曬個背。曬背，補翻個背脊，因為佢依家係氣血不通嘛，所以成身都好冰冷，包括心口嘅痛。曬背咧就補翻個陽氣嘅。如果睇翻嗰個我哋道家講承父講業力嘅，其實媽咪咧同爸爸嘅一個姻緣啦，叫情債未還清啊。係啊，呢個係業力嘅顯化嚟㗎，所以咧就佢爸爸咧先會打破咗呢個陰陽嘅平衡。咁啦，當然啦，我都會俾到一啲辦法俾你嘅。好係啊，我唔理佢係冇降頭定係乜嘢，但係呢個一定可以解嘅。你將7粒糯米， 7片榕樹葉，攞個紅色嘅利是封裝埋擺喺媽咪嘅枕頭底。嗱，糯米講係驅邪啦，榕樹葉話木生翻個火啦，擺喺紅色嘅枕頭底裏邊咧，將個陽氣提翻升咗，佢可以解咗個心口痛嘅呢個問題。係啦，咁抄唔抄得切啊？喂，陳小姐，唔係好抄得切，不過我可以節目打後再，你真係叻，重溫，抄翻，你叻啊，係啦，跟住咧嗱，嗰個師傅咧嗌你去上環度參拜嗰個廟咧，上環嗰個廟係咪濟公廟嚟噶？係啊係。係咪參拜咗濟公廟之後個心痛會更加犀利咗？其實咧，我哋做完嗰啲祈福咧，其實我同我媽咪都覺得個心咧好平靜嘅。係。但我自己我媽咪覺得咧，其實日頭佢喺屋企咧，即係我哋翻晒工咧，佢日頭喺屋企其實好精神，但係唔知點解咧，一到我爸放工翻嚟咧，佢就開始唔舒服咯。即係佢又覺得周身唔舒服，又好似上嚟抽筋咯。佢日頭唔抽筋，佢夜晚先抽嘅。OK。我啱先個辦法咧，其實都係好重要，幫你去解決晚上嘅。咁咧嗱，拜嗰個廟咧，我覺得係有啲姻緣㗎。點解咧？因為濟公咧，我哋叫做係佛門嘅癲僧嚟嘅。係啊，用佛門嘅癲僧去破你個毒啦，叫做以毒攻毒。暗示要以毒攻毒嘅話咧，即係話咧，你依家要用嘅呢個方法咧未夠力，要更加強啲嘅。咁咧，我呢個節目完咗之後咧，我會有個雷法嘅手鏈啦，有個雷法嘅手鏈，我送俾你啦。係啊，咁我擺喺俾阿媽咪戴住啦，去破翻呢個邪。我想問下，咁佢哋兩母女咁得一條，你送多一條啦。好嘅。咁啊，一嚟啊，從風水上面去解決咗佢啦。啱先我講嘅兩個法門啦，其實呢個病咧，嗱30%咧，我覺得係心靈嘅創傷啦。係啦，我都認同。係啦，70%先係風水啊業力嘅問題啦。我唔知有冇啲朋友仔啊同你講過啊？媽咪有冇其他嘅邪術啊影響到佢咧？冇啊，其實我哋一直都係呢20幾年都係用科學嘅角度去諗佢病啊，真係免疫系統問題啊，佢抽筋就真係因為佢儲埋好多唔開心嘅嘢喺個腦度啊。我哋從來其實直接真係睇個鐵打師傅，好似叮一聲咁，我哋先聯想到
呢樣嘢咯。係，咁不如咁啊，思浩啊，因為可能即係風水師傅又帶多咗個問題出嚟，我哋轉個頭又可以可能係跟進多少少呢位聽眾嘅情況，好唔好啊？同時之間呢，我哋嘅即係直播熱線就開放住咧，就1834997，1834997。如果聽眾有一啲相關問題咧，都想問嘅話咧，都可以打電話嚟嘅，或者咧我哋有個命運熱線嘅就係607000273都係可以嘅。轉頭翻嚟繼續傾。幫陳小姐咧解答翻啦，我哋啱啱嗰個尾究竟係風水師傅點解會問呢個問題，同埋點樣去做翻呢？係因為我懷疑咧可能會有啲邪術嘅影響嘅，咁啊點樣去驗證呢個邪術咧？希望阿陳小姐問翻媽咪啦。近排咧有冇發啲夢咧同啲動物有糾纏嘅？又或者屋企裏邊咧有冇啲鏡啊香啊突然間破裂啊或者斷開嘅？如果有咁就應該同邪術有關啦，所以需要阿陳小姐問下嘅。哦，嗱，我都仲可以咧就分享下，OK，有一樣嘢就古代人會做嘅，你其實有陣時去到東南啊或者香港都有好多地方有得買嘅，OK，上環好多噶，買隻公雞擺喺門口。我買隻公雞擺喺門口。唔係真嘅喎。係啊係。我雖然第一下都咁諗，有啲木嘅。要木定係要銅啊？木又得，瓷又得，銅都得，係都得嘅，係嘛？因為公雞啄爛桃花，呢個係心理因素嚟嘅。係。你突然間買一隻公雞，係擺喺門口，係你老公實問你㗎。係咯，仲有冇無啦啦擺喺門口又唔係佢老公問你咩嚟㗎？咁冇啲老人家教㗎嘛，公雞啄爛桃花，咁我當然希望我哋夫妻和順，啲桃花唔會入到屋啦。佢身有事，咦？我老婆 feel 到啲嘢喎。係，咁佢會收手嘛？係冇嘅，佢就一個警醒。係。OK，你明唔明啊？明啊！呢個得㗎。我喺度諗緊，如果啲老公老婆，你放工而家去買啦。我諗緊，如果啲老公老婆一齊聽緊呢個節目點算好啊？你明唔明啊？即刻已經第二有隻公雞，你知咩事啦？喂，幾大隻？好快問埋。唔使太大隻，唔使太大隻啊嘛。兩個拳頭咁大就 OK 㗎啦。嚇！咁有啲單身人士都會擺㗎。唔想識到渣男，唔想識到渣女。哦，唉，有㗎，所以好賣㗎。你講完之後仲好賣咯，話你聽。不過咁樣嘅，我哋嘅即係命運熱線，其實好多朋友咧都打，係啊，真係。咁啊，而家咧就係有黃小姐喺度嘅，黃小姐。咁你而家可以講呢個問題啦。我嗰個情況就係咁嘅，咁我爸爸咧就喺2023年咧就3月嘅時候咧，即係佢去喺香港嘅東龍島嗰度釣魚咧，即係可能佢就跌咗落海，咁就走咗啦。佢係即係教徒嚟嘅，咁啊選擇咗西方儀式幫佢處理佢嘅身後事。唔好意思啊，黃小姐，我記得一樣嘢咧，網上或者新聞咧。好似係報過呢單新聞嘅，係咪啊？有報過電視，有報過東龍島啊嘛，我記得啊。我哋就冇同佢做其他嘅儀式啊，譬如即係打齋嗰啲乜都冇嘅，用咗西方儀式幫佢處理身後事。咁我哋就自己私底下都有燒翻啲衣紙俾佢嘅，喺屋企樓下。今年嘅2025年佢生忌啊，咁就喺1月份啦。咁我姐姐咧就發咗個夢。見到佢當時就喺啲水入邊，咁佢話嗰個情況好似有條繩綁住佢，即係定係紮住佢咁樣啦。咁我姐姐就話叫佢你唔好浸喺度啦，唔好浸喺水啦。咁佢就同我姐姐講我喺啲水度舒服啲啊，咁樣講。後尾就醒咗啦，即係佢仲留咗喺嗰度咧，即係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幫佢咁樣咯。嗱，OK，我哋一般嚟講就要喺個水裏邊請翻佢上嚟嘅。係嘅。我哋一般如果係喺水度嘅話咧，我哋一定要招魂嘅。超咗魂之後咧，我哋先能夠去幫佢做呢個水上面嘅幽科啊，水上面嘅超度。之後咧，其實先能夠幫佢有一個解脫嘅，即係我哋係招完魂之後，水路嘅超度，然之後再先可以設翻個牌位俾佢嘅。咁其實呢一系列都係我哋叫做道教講得最多噶啦。同埋咧，啱先講啦，喺水裏邊嘅感覺係舒服嘅話咧，代表咗阿爸爸未完全解脫嘅。未淪為惡靈啊！我明，因為喺水裏邊好容易淪為惡靈嘅。咁啊，因為佢暫時有水去滋養住佢，所以佢覺得舒服，但係唔可以
長期咁逗留。長期逗留嘅話就會結怨啊！呢個島啦，我唔知有冇龍王啦，或者係小龍王啦，咁啊，但係佢叫得東龍洲啊嘛，咁肯定係有佢嘅一個淵源喺度啦。去到嗰度咧，觸犯到水業，即係觸犯到水釣魚嘅殺業啦。咁應該爸爸同啲水族嘅關係啊，類似有啲淵源嘅，所以咧先會墮海。呢個業，呢我哋亦都叫做業力嘅反射。係啦，可能爸爸亦都係好中意釣魚嘅。唔知係咪咁樣結咗一啲嘅緣，業啦，係啊，係啊，除咗超度之外咧，我亦都招魂啦，即係除咗呢啲之外咧，我其實非常之建議咧，你哋要做翻個放生，因為咧有啲業啊，未必係爸爸應咗，有啲嘢咧佢應唔晒咧，可能對後代嘅人咧都有影響嘅，即係定期啊、初一啊，做翻啲放生咁樣會好啲噶。嗱，黃小姐啊，你係嗱，首先多謝晒你嘅電話啦，咁啊，亦都會有翻啲小禮物送翻俾你之餘咧，亦都一陣間咧，你聽一聽咧，我哋廣告之後咧，我俾一個好好嘅建議你啊。嗱，我就係一個宗教大同嘅人嚟嘅，咁所以咧就唔同嘅宗教咧，我都會有唔同宗教嘅一啲嘅處理方法。嗱，你聽一聽陣間我嘅意見啦。OK， 好多謝晒你先。其實咧都聽得出咧，就係黃小姐咧就係嗰個擔心，同埋咧，如果我係佢都會諗，我係咪做得未夠咧？咁係啊，會有自責。咁啊，風水師傅可以點樣做咧？其實首先第一個一定係要做翻個招魂先啦。係呢個我同意嘅，係啊，因為招翻魂嚟上翻嚟咧，我哋要以任何嘅一種宗教嘅法事去做，都會好好多嘅。嗱，應該咁樣講啦。譬如我哋過年啦，會派利是啊，或者同人哋祝福啊，咁嗱呢個咧就係一個傳統嚟嘅啫，就同宗教無關嘅，亦都可以宗教大同嘅，即係呢一格咁。喺個水上邊請翻佢上嚟呢一個嘅呢個行徑，我就當係傳統啦。OK，咁請咗佢上嚟之後，佢去邊個宗教就佢自己決定啦，係咪？係咪？但係呢個動作都要做咯，都要做嘅。另外啱先我都講咗啦，因為佢同啲漁業啊有相關嘅啲業力啊嘛，最好咧做翻呢個放生。係，我都同意嘅，即係做一啲功德啦，應該咁講，幫佢阿爸做一啲功德啦，以佢阿爸嘅名義去放生咁啊最好啦。好，OK， 好，咁啊，因為咧今日咧真係多謝啊嚇，好多電話，你哋可以繼續打嚟咧，即係1834997啦，咁亦都可以咧，如果打唔通嘅話啦。OK， 咁就可以喺 WhatsApp 度留言啦，就係607000273，就係我哋嘅命運熱線啦。好啦，下一個。好，呢位聽眾嚟啦 ，Alex 你好啊。Joe 哥哥你好，師傅你好。係，你好啊。你好緊張，唔好客氣嗱，不如咁啦，嗱，我哋命運解惑師啦，都係幫人哋解決任何嘅問題啦。你有啲咩問題啊？其實因為我人到中年啦，身體越嚟越差，跟住就已經唔敢做正職啦，只係就咁做part time。係。就我想問下師傅，我嚟緊其實仲有冇其他工作機會啊，或者即係正式嘅收入都可以有？好啦，嗱，你聽聽啊，風水師傅咧俾啲咩建議你啦？因為其實我哋有你嘅出生年月日㗎啦，已經係真係師傅犀利啊！即係之前嗰兩個 case 咧，未必要年月日嘅，但係呢個 case 咧真係要去到個八字㗎。因為我聽得出 Alex 咧係有啲無助嘅聲音，佢揾到你真係好，揾到你真係好嘅啫。等住要。好希望揾到，係啊，冇錯。係啊，睇翻 Alex 你啦，你呢個八字壓力好大，即係一個大壓力嘅結構嚟嘅。我哋叫做殺宮身啊，殺宮身咧就好容易咧有經濟嘅負擔啦，外界嘅壓力損耗你嘅健康啦。你其實好多嘅病咧都係壓力嘅病嚟嘅，同埋咧成個八字嚟講咧保護性嘅能量唔足啊，即係貴人啊，同埋外界嘅保護啊，或者身體上面嘅免疫系統啊，都係相對其他人嚟講咧會比較弱一啲嘅。即係佢少人幫到佢嘅，係咪啊？比較少人幫到佢，缺乏資源係啦，好單打獨鬥啦，真係。係啦，唔怕，Alex 你有梁師傅喺度啊，唔怕，冇錯，你唔會單打獨鬥㗎，有我陪你。咁啊關鍵咧嗱。呢個唔好喊啦，乖啦，唔好喊，有辦法嘅，唔好喊啦，冷靜啲，唔好喊，我應承我陪你就陪你，唔好喊嚇。係，放心啦，我哋一定講到有問題就一定會有好多嘅辦法幫你去改變嘅，因為你成個命格嚟講咧，就相對嚟講係弱一啲嘅。咁我建議咧，嗱，第一個啦。
就喺身體上面要做少少嘅調理啦。每日朝頭早起身喺東面呼吸5分鐘，深度咁樣去呼吸5分鐘，唔需要太耐噶，疏通翻你嗰個身上嘅一啲肝氣，令到你個健康比較穩健一啲嘅。跟住呢，你呢個大運嚟講嘅話呢，嗱，捱多1-2年，因為去到2027年之後呢，你就會有轉機啦。唉，好捱得過啊嚇！2025、2026呢2年呢，因為叫做財煞攻身啦，即係今年、明年啦，都仲係會比較大壓力嘅。但係先穩住個健康先。係啊，經濟壓力嘅話呢，就可能需要少少時間，因為都係需要個運嘅。咁咧，我會俾個建議俾你咧，就係你可以去補翻嗰個八字裏邊嘅印星嘅。我建議咧，平時咧多帶啲金色啦，頭髮嘅顏色啦，都可以稍為改變少少嘅。仲有最重要咧，我發現咗咧，你呢個病嘅問題咧係好多係氣啊血嘅問題。如果你能夠朝頭早起嚟咧，做下啲運動啊。調理翻嗰個氣息嘅話咧，咁咧呢2年嘅身體好咗，接落嚟嗰個事業啊財運都會好翻嚟嘅，知唔知啊？係，我覺得我聽你同你傾偈啦，第一你係有輕微焦慮啦，好擔心自己嘅前程係啦，亦都身邊冇乜人幫你，所以你頭先聽到一句得有我梁師傅陪你咧，你就揼一聲就會喊啦，多啲同人哋傾偈啊，多啲同人傾偈啊，同埋聽阿師傅講做一啲運動。我成日話人咧都要將自己裏邊嘅壓力咧釋放出嚟，唔好話迷唔迷信，你都要將自己啲負能量釋放出嚟。記唔記得頭先師傅話朝頭早向邊一邊東面吸下氣，試下慢跑下，即係行下，慢慢開始，係啦，慢慢開始啦。你嘅氣管都要處理下噶啦，所以都要做啲運動噶啦，好嘛？好嘛？係，好嘛？聽話喎，嗱，因為我成日監視住你噶嚇，耐唔耐你自己打電話嚟俾我嚇，報下你嘅情形啊，知唔知啊？個重點係師學有你電話啊嘛，個命運熱線，所以佢唔會放過你噶。係啊，捱2年好快過噶咋，呢2年最重要係你嘅身體同埋心靈上面嘅健康。好，咁我哋同 Alice 傾到呢度先，好嘛？多謝晒你電話 ，thank you。多謝各位。OK，拜拜。唔該。拜拜。但啱啱咧就啱啱先有提到一樣嘢咧，就係師學會陪住你，所以點解我哋有呢個命運熱線就係咁解，60700273。雖然咧可能打咁咪未必打到就係1834997啦，咁但係唔緊要嘅，因為如果大家咧都真係以呢個時間未必打到喎，咁都可以咧即係將你嘅問題咧就去到呢個命運熱線，唔單止係師好啦，唔單止我啦，亦都係每一集咧都有唔同嘅即係朋友即係嘉賓咧就上到嚟咧同大家就係解決翻大家嘅疑惑嘅咁。今日咧呢個嘅即係命運解惑師去到差唔多啦，唔該晒風水師傅，嚟。原來咁多問題㗎，真係要問下馬生，可唔可以加下時間啊？OK， 好啦，今晚完結啦，OK，拜拜，多謝晒，多謝大家。